大家好，中木頭房地產經紀少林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呢個係中木頭火車站旁邊嘅展機廣場。可以睇到我哋咧喺火車站隔離嘅啫，步行過嚟大概3到5分鐘，非常之便捷啊！由呢個啦，展機廣場嘅一棟位置，電梯，但係有個缺點咧就係6樓，但係呢個地理位置係非常之 OK 㗎。旁邊就係我哋嘅大潤發廣場，而且所以平時購物啦，同埋我哋出行啦都比較方便啲。我哋上去睇睇單位。上到嚟單位嗱，睇得出整個戶型咧係比較方正少少嘅。而家呢邊係一個眼鏡房嚟嘅。而家展機嗰個特點咧就係一個雙露台位置啊。業主呢邊咧將兩個露台啊，呢啲外陽台咧全部做咗封窗設計㗎啦。整體咧佢一直都丟空咗，比較少住。而家個家私家電都換新㗎啦，就直接可以拎翻入住嘅狀態。而家米半床，仲有空間放床頭位。而家我哋總價 total 30零個呢啲咁嘅單位。就一個廁所位置，做光之前係打咗㗎啦。而家呢啲都比較企理啲，30零萬喺天和百貨旁邊。而家呢個咁嘅單位比較舒服嘅。而家米半床主人房呢邊外擴咗嗰個露台咧，都做咗封窗設計嘅。咁呢啲單位30零萬電梯樓，唯一缺點就係低樓層啦。呢個係電梯6樓位置嘅。你睇翻咁樣嘅單位，我哋翻火車站又方便，去天和百貨行街又方便。30零個有冇興趣嚟現場睇睇？